魚蛋啊，墨丸牛，哇有牛丸啊？唔係啊嘛。我分開煮㗎，依家煮緊力仔啲牛丸啊。呢度有啲唔係牛丸嚟㗎嘛？你嗰啲唔係啊，你嗰啲冇啊。我唔食牛丸喎。我分開煮嘅。哦。點解有粉絲嘅？有粉絲嘅。聽唔到啊？有粉絲喺度嘅，米粉嚟㗎嘛？米粉嚟㗎。哦，米粉底唔係成碗都係嘅，我以為成碗都係添。唔係成碗啦。我以為成碗都係添，唔係嘅。我都以為係添。有墨丸、魚角。呢個貢丸啊，貢丸魚角，呢個就係墨丸，呢個係墨丸，有啲粉絲。買咗幾錢啊？一磅？30蚊一磅啊？30蚊一磅，一磅有幾多粒啊？差唔多啦。好啦，呢個時候係下午茶啦，再食魚蛋米粉，先食個魚角先，食個魚角。魚角，好啦，魚蛋米粉下午茶。